商福與你飛越職場，關心你嘅身心社靈，日月陪你一齊行，加油！Hello， 大家好，商福與你飛越職場又同大家見面啦。飛牧今日咧就邀請到我個朋友 Jeff 嚟到當中喎。Hello Jeff。Hello， 大家好。Hello 飛牧。Jeff， 你做咩行業㗎？我係一個商業分析師。而商業分析師究竟係做啲咩嘅咧？咁啊，我哋可以今日從阿 Jeff 身上咧了解一下，究竟個行業有冇同你嘅故事有關咧？又或者係即係佢做嘅嘢咧，有冇俾到你一啲 insight， 以至到咧就你可能教小朋友嘅時候咧，都可以即係學到佢一啲嘅嘢嘅喎。Jeff， 你嗰個行業其實做啲咩㗎？其實我嘅行業咧，我係比較多係喺數據方面嘅。咁啊，其實我係處於喺 IT 啦，同埋喺 business 咧呢兩個 team 嘅中間。多幫佢哋喺中間去處理一啲數據啦。咁即係你中間就好似係一個橋梁咁樣，就係即係你 IT 部門同埋呢一個嘅即係做 sales 或者係做 business 嘅團隊，你喺中間幫佢哋溝通。係啦，因為呢兩個團隊佢哋好難溝通嘅，即係 business 嘅團隊咧，去同 IT 講咧，佢哋就會覺得哇，你咁多要求㗎，咁樣又唔啱，咁樣又唔啱。但係咧 IT 嘅人咧聽business 就聽到 IT 人講嘢咧，佢哋好頭痛喎。哇！你呢個三煞位嚟㗎喎，可以咁講啊，係。即係我嗱，即係你講笑啫，即係我覺得啦 Jeff 呢個行業咧，佢嘅難處或者個特別嘅地方咧，就係嗱，我所知咧係數據分析嘅咧，就通常我哋統稱叫 IT 人，即係揼曲啊揼數嘅。但係你又要將呢啲咁難明白嘅數據去分析做 report 俾一班嘅商業或者係做 sales 嘅團隊去即係去明白。咁嗰班 sales 嗱，我自己 ENFP 嘅，即係 MBTI 當中，咁我咧就都係一個做生意嘅人啦。我就只會睇個 vision， 睇異象，睇我嘅 result。但係你俾一紮數俾我，咁我就暈低。咁但係佢就 run between 呢兩個部門喎。哇！你其實都會唔會人格分裂㗎？咁又唔會嘅。但係你頭先講得好啱嘅，因為 business 嘅人就係因為如果你俾一紮數佢咧，其實佢真係攞住哇咩嚟㗎？我已經好多嘢諗㗎啦，你唔好再俾呢啲我啦。所以佢哋要睇嘅唔係數據，佢哋要睇嘅係資訊，係有用嘅 information， 係啦。咁呢啲嘅 information 係要可以幫佢哋去做到一啲商業嘅決定嘅。嗱，我聽你咁講，其實即係你個行業咧已經唔係屬於即係個數據範圍，即係你係屬於係一個即係分析師啦嚇，即係 C 級啦已經。咁仲要係即係幫係一啲 business 可以。令到佢哋有呢個數據可以做到呢個 decision making 啦嚇，咁即係我覺得咧係你由一個即係本身一個數據嘅人去到呢個位咧，其實即係你個過程係點樣㗎？即係點解你會從一個即係做數嘅人可以去到今日呢一個嘅一個工作嘅？可能係因為同我即係之前讀書啦，或者係做嘢有關係啦。咁因為我唔係話純係一個由即係由中學啊就讀數啊，到大學啊就自然入咗computer science 啊 IT 咁樣，然之後出嚟做 program。其實我有好多同學咧，佢哋係做咗 program 但係咧我讀呢一科嘅時候咧，我就好我應該唔係做 program，我呢幾個性格嘅人，同埋咧我出嚟嘅時候咧，所以咧我畢業之後咧，我係去咗有2年嘅時間，我係大概喺 sales 嘅範圍裡面嘅工作。咁所以咧我就會認識到原來 sales 佢哋睇嘢咧同 IT 睇嘅嘢唔一樣。咁嗱，我想滴翻之前少少啦，就你頭先講話你一開始就做數據嘅即係行業或者工作啦，都係讀嗰樣嘢咧，係咪都係從計數開始㗎？其實都係㗎，都係同數學有關係㗎。咁你點解會入去即係做即係讀呢個做讀數方面嘅呢個項目咧？係咪因為你計數咧？因為我哋比較遲嚟啦，我17歲先至跟屋企人移民嚟澳洲。咁嗰陣時英文咧就麻麻地嘅，但係就數學就好啲。咁因為我諗我哋喺香港好細個已經學嘢啊，已經做乘數表啊嗰啲咁樣。所以咧我哋嘅心算咧就比較快啊。咁同埋咧去到後來咁，其實揀科都揀咩科咧都唔知，好多好有用，但係都我自己中意玩電腦遊戲。咁電腦咁不如揀電腦啦，咁樣就咁樣入咗去
讀咗 IT 啦。係，咁即係你本身咧讀書叻嘅咧，就係其實係讀數係比較叻啲嘅。咁所以頭先我冇同啲家長講咧，你聽到咧就係、即係當你嘅小朋友咧，其實讀書嘅時候，你好擔心究竟佢出路係乜嘢，你不如揾下佢強項係乜嘢。頭先 Jeff 提到咧就係、佢英文咧就當時啦，英文咧就冇本地啲細蚊仔咁好，佢係做數叻。咁即係嗱，其實而家都係㗎。而家我諗即係一般啦嚇，即係本地嘅小朋友咧，都係冇我哋華人啲做數咁叻，反而用佢嘅強項入咗去嗰間學校先，或者攞咗佢個科目先，佢又中意啦，咁又成績好啦，表現好啦，然後慢慢其實都可以轉翻出嚟嘅喎嚇，佢可以揀啊，可以 either 係走翻去揼數嘅 IT 嘅揼曲嗰條線，亦都可以走翻出嚟，佢真係做 sales 竟然即係攞經驗，然後咧就去配合佢自己本身學嘅嘢，兩邊結合嘅時候咧就嗱，你聽到啦，佢嘅性格咧就係好活潑啦，成日好多笑容啊，點似係嗰啲混埋間房去做 IT 嘅人咧？你話點似啊？嚇咁但係咧，你睇到我哋記得好怕。佢嘅 development 咧就係、佢有呢一個嘅即係個 mind 啊，即係個 IT 嘅 mind 或者數嘅 mind 嚇，呢樣嘢我冇啊，即係咧佢好叻嘅，即係去管理盤數，我見到數字咧我就暈㗎啦嚇，咁佢又好識得整理，然後佢有嗰、個sales 嘅 language 或者 business mind。咁去同嗰啲做生意啊、做 sales 嘅人去溝通嚇，即係呢個位咧就我覺得好欣賞到係你嘅特點嚟嘅。係啊，都有時好似你譬如你做數據啊，去做一啲佢譬如好似 report 咁樣俾佢哋嘅時候咧，其實都有時都要去俾要佢哋要嘅嘢咧。其實好多時咧，我想講話俾你聽，個 business 嘅人嚟到咧，其實佢自己都唔係好清楚佢自己要乜。不過佢可以話俾你聽啊，我想睇到大概咁樣啦。咁所以有時咧，大概係知一半，咁你就要用一啲嘅問題啊，或者用呢個技術去讓佢去講多啲，究竟佢想睇咩嘢，而俾到佢一個真係佢可以睇到去入邊揾到 insight，做到決定嘅嘢，去俾佢哋去做到佢哋嘅工作。好特別啊！我覺得即係 Jeff 佢有好特別嘅恩賜咧，就係好適合佢而家呢個行業。你做咗幾耐啊？喺呢間公司15年，之前都做咗6-7年嘅，我覺得都差唔多。做得開唔開心啊？其實都幾開心嘅，即係但係好多 challenge，因為就係因為如果你淨係做數據嘅嘢咧，其實可能係好悶嘅。但係咧，因為我就係同商業團隊嗰邊比較近啲，咁變咗咧，佢哋問題天天都多嘅。咁佢哋有問題就即係佢哋就要揾答案啦。咁就會即係變咗，我哋日日都會睇到好多唔同新嘅嘢啊，同佢哋一齊去唔同嘅挑戰咁樣啦。所以其實咧，即係你係好 unique 啊！我想講係我哋即係會做家長啦，咁我哋都會計究竟咩行業對小朋友最好啊，或者我都好多時咧係為我哋人生去計啊！我想要買一間咩樓，我想要做咩行業，我想點樣去成功，我哋計嚟計去，其實不如翻返去睇下咧，就係其實每一個人咧都係上天即係去特別俾我哋一份嘅禮物嚇，或者我哋基督徒我哋會認為神創造咧係一個特別的你，我哋所有子民都係唔一樣嘅，咁呢個特別的你咧就創造咗呢個特別的 Jeff， 咁佢咧就係可能你未必做到，或者我未必做到，所以學唔到嘅。不過佢有一樣嘢咧提醒到我哋嘅，就係咧佢會識得去用翻佢嘅強項，好好咁發揮，然後咧就即係佢會 explore 啦，然後就即係去揾翻佢自己個位啊。咁當我哋喺職場裏邊咧去揾啊，究竟我應該點樣去成功嘅時候，其實不如咧你定落嚟睇下。喺邊方面咧，你係比較擅長，然後咧就揾嗰個地方咧係適合你嘅，即係成日都話啊嘛，伯樂就係要揾千里馬，千里馬都要揾伯樂，唔係話有幾叻，而係咧你適唔適合嚇，所以我都咁勸啲即係揾工嘅弟兄姊妹咧，揾工揾啲戲女咧唔緊要嚇，即係你不如退一步睇一睇，係唔一定要揾啲競爭嘅項目，而係咧你要揾一啲地方咧就係有邊間公司係需要你嘅，發揮到自己嘅長處。興趣就可以去早來啦，係啦，同埋講到好多有啲恩賜啊，我哋都可以去運用啦。係啊，即係呢個好獨特噶嘛，即係未必每一個人都一樣，但係呢個獨特的你咧就可以帶俾你無限嘅機會咯。嚇，咁所以我哋即係喺工作裏邊咧都即係學咗即係一種嘅即係計算方法，就1+1咧就唔係等於2嘅，1+1咧可能等於3嘅。咁我哋咧就1小時嘅訪問裏邊 ，Jeff 咧就講好多佢人生啱啱
剛才只係講佢個工作，咁阿 Jeff 咧佢仲有另一個身份嘅喎，佢咧就係一個 lay pastor， 即係佢會喺教會度咧講道啊，關心做牧者嘅工作嘅喎，即係佢有2個身份，但係點解個過程佢會由一個好似本身讀 IT， 跟住走咗出去做一個嘅 business 方面嘅 analysis， 然後咧就又走咗去做都唔係走咗，即係佢並行，即係同時又做一個 lay pastor 咧，佢嘅人生咁條數係點計嘅咧？咁咧就賣個關子，咁啊邀請咧大家咧就去 click 入下邊嗰個連結，去聽翻1小時嘅訪問，咁你就睇到原來咧人生都係1+1等於無限嘅喎。係啊，所以要聽長版會聽多啲啊。係啊，咁我都再次多謝阿 Jeff 啦喺我當中啦，咁就預祝大家聖誕快樂啦。咁我哋暫時say goodbye先啦，拜拜。好，拜拜大家，下次見。商福與你飛越職場係由商福職場鹽光視傳贊助播出。如果有任何嘅詢問，歡迎打電話嚟0430095865，或者瀏覽我哋嘅網站 www.besortandnight.org.au。